我計落咧都係行紅隧好啲啊！啱啱喺 ACG 走啊，即係喺會展，係啊，會展走，咁約咗2個朋友就食飯。咁之前咧拍片都有講過咧，我哋一年咧坐底會食3次飯嘅，就係我哋3個當中是但一個生日咧，我哋都會吹雞嚟食飯。大家好啊！睇片記得訂閱、點讚、支持 support 一下。咁途中我哋見到咧，呢3條友咧就係我哋講啦，中學同學啊。每逢咧我哋有人生日咧，就會約埋啊出嚟聚一聚食下飯嘅。咁上次咧我都有記錄過啦，就係我哋走咗去九龍灣嘅利龍軒，但係咧嗰度咧佢偏靜嘅，咁就佢冇我哋訂咗位。但係佢就話咧，你唔訂蟹咧，佢就冇蟹嘅，因為佢嗰個位咧，九龍灣你知啦，嗰個商業區咧，夜晚係好靜嘅。咁佢就你如果同佢訂位講明要長腳蟹咧，佢咪會同總公司啊，或者同人哋訂翻貨咯。咁嗰晚我哋淨係訂咗位7點，跟住係冇蟹，佢又借唔到。咁今次到阿大頭生日啦。到阿大頭生日咧，咁我哋繼續延續呢一個要食到長腳蟹。咁今日我哋會去邊咧？去一間咧，個個都公認佢話長腳蟹係好抵食嘅，就係海港酒家。海港酒家，咁都幾犀利喎！你話香港人都唔係話全部北上啊成啊，好多都留港消費嘅。我今日打咗去太子，打咗去長沙灣，佢都冇位啊！我同佢講話，我7點3位啊，係想食長腳蟹啊！即係你表達咗唔係就咁食小菜，食小菜3條友就幾嚿水。如果食長腳蟹3條友都要過千埋單㗎啦。咁佢話最快要8點半啊，咁樣咯，佢都滿晒。咁我打到去中兗新城荃灣區啦，我直頭喺 Google 咧揾晒海港酒家咧佢嗰啲分店。咁中兗新城就有啦，咁所以就去咗荃灣。咁同埋荃灣咧嗰個接線嗰個都話啦。Cashier 個姐姐咧，佢會俾泊車單我哋嘅，因為我同阿佳咧都有揸車去嘅，阿大頭就冇揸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解決咗個泊車問題，又有蟹。咁海港要唔要訂蟹咧？佢話唔使訂噶，係啊。咁但係佢就話咧，今日啲蟹就唔係好大隻。我話咧，我哋3條友都唔會食好大隻，因為咧。你如果成餐食蟹就好啩，咁我都會想食啲蟹，或者係食啲椒鹽鮮魷啊。咁你傾偈吹水就梗係食呢啲嘢會好食啦，係啊，食下椒鹽鮮魷啊，食下其他啲香口嘢啊，小菜啊咁樣，就唔係純粹不停喺度剝蟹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咧就去翻嗰個。揾長腳蟹啦，但係就唔係去上次嗰個九龍灣利龍，我哋今日就去海港嗰個酒家，海港酒家。好，而家咗到咗嗰個中兗新城，唔係元景城，到中兗新城係啦。咁我睇到個地址應該係7樓嚟嘅。我而家揾緊 lift 上去啊，7樓啊。應該呢度啦，係海港酒家。海港酒家，我哋揀嘅蟹先。好似3斤到。唔緊要啊，我哋仲有其他餸食噶嘛，係啊。3斤一夠啦，3個人食。食1斤喎。係嘛？因為呢啲咁細隻冇肉食㗎，唔好食㗎。呢隻。OK 啦。好，清啊。好。邊度？223。孖23。3斤11。係。孖23。清得，齊人3個人。影張靚相先係咪？223號台我哋坐，都
都好鬼多人啊今日。整到咁多嚟啊！哦，你今日嗌咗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掌翼，係啦，滷水掌翼係啦。滷水掌翼。咁另外個碎上嘅呢個就係叫做咩啊？呢個係豬手，沙姜豬手啊。呢個就係大頭話必食嘅例牌燒鵝，係啊，啱啊，掂啊，唔該你。啱你唔識啊！係出名啊！呢度個燒鵝有朵嘅。蟹肉兩隻蟹同埋燒鵝係必食嘅。哦，好，今日個主角嚟啦！啱都係正好啦。咩3斤幾啊？ 3斤1 3斤11啊！3斤11。有翻3斤先腳先有肉㗎，細隻啲冇肉㗎。佢幾錢兩啊？300幾蚊兩370幾蚊。 ？370幾蚊兩？一斤，唔係一兩。一斤。378嘅。嗱呢條就係你幾快喎？你搣得？左右咩？呢係一企出嚟。哇！佢都勁滴水喎，但係好吉手喎。水壺嗱 OK，我都得，但係開得唔靚喎。斷咗，頂佢啊！好似凍蟹咁食啫嘛。不過如果等佢回翻啲味索翻去啲肉就好食啲嘅。而家太過熱。我應該突然間會 check 到嘅，你做咗1年嘅咩？1年啊，唔係，我以驗身嚟嘅，即係肯同我寫紙，但係要3個禮拜後睇個報告。哦，咁都 OK 啦，有3個禮拜好正。唔係啊，但係你有冇食嗰個血糖藥啊？而家啱啱話呢個禮拜開始食糖酒。好嗱，今次呢隻腳我要唔好斷佢啦。多人去。都係斷喎，點解咧？我好有愛心㗎咯喎。我頂佢係肺，喂係。禮拜日翻嚟，你哋去拜唔拜神嗰啲㗎？唔拜神，我陪你，我冇所謂㗎。飲食㗎咋？咁得好啊。仔啦，我揀自己啦。係啊。翻去上海。哇！呢個睇下幾多高？因為今日咧都係大頭生日之飯啦，咁所以我哋咧都準備咗咧有個壽桃嗰樣嘢，先喺呢度粉腸先我都未影相我哋。係啊，未影相，一人要即係影下相。好。跟旅行團都好嘅，其實唔使歐飯都。都 OK 嘅。你睇下攞冇隔兩睇下冇黃先。實有黃嘅。嗱，邊有黃啊？有，都好細粒邊有㗎？冇喎。得個窿。梗係擠佢出嚟嘛，擠個 pat pat 出嚟啊嘛。冇黃，未見到有黃啊！你見唔見到有黃？冇啊，冇黃。冇。即係冇乜問題。前面冇咗一條黃。唔緊要嘅，唔緊要，求其得㗎啦。冇啊！香港土地問題啊，咁鍾驗新城泊車都係啦，好經常咧就會擺喺呢啲parking。